有時候因為好多嘢呢啲咁嘅，又係會爭交噶。總之米米咧就係爭交噶。咪咯，我都叫佢佢都冇，佢話由細到大冇聽過羅定好玩，冇聽過羅定好玩係因為你冇米米，只可以咁樣講。你有米米嘅，你過嚟增城接我，等我帶你玩轉羅定啊！羅定邊度？長江坡啊！知唔知道啊？長江坡你都冇識啊？冇識就冇辦法喎，係咪？只有米米先令到你開心，先令到你快樂。你手上有米米就得噶啦。你唔開心，你唔快樂，就係因為你個米米唔到位啊，係咪？兩公婆之間老婆唔開心嘅，都係呢啲米米嘅原因噶，米米作怪噶，係咪先？增城佬休咗我，咪搵個第二個咯。東方唔亮西方亮，做咩吊住喺一棵大樹嗰度咧？你話係咪啦？空氣好啊，平常心，有時間過嚟增城玩。湯雞啊，阿屈南佬，湯雞啊，知唔知啊？湯雞啊，老細，知唔知啊？有好多人咧，佢就同你講噶，你哋有冇發覺咧？有錢嘅，佢會同你講：哎呀，知足常樂啊！你窮嘅，你夠膽講知足常樂咩？一日為三餐嘅，你想休息一下，你都唔夠膽。你夠膽講知足常樂咩？知足常樂嗰啲係有錢人成功謙虛嘅講法，係啊，人家有錢人成功謙虛嘅講法啊，你話係咪啊？你過來我係湯雞噶啦，平常心，湯雞咪易噶，湯雞冇使講日子個。你話我知唔知足？人呢佢就咁噶。你想個嘢就會越來越多，越來越多。湯雞啊，係啊，燒腿湯雞啊。你話係咪成功人謙虛嘅講法啊？你話係咪啊？你冇錢你夠膽講知足常樂咩？冇錢你夠膽講你夠膽講咩？冇係咁嘅，嗰啲係有錢人家佢先講過。哎呀，知足啦！哎呀，唞唞啦，你得閒唞唞啦，休息一下。你窮住來嗰陣時，你夠膽休息咩？講真啦，我出嚟做嘢咁耐啊，我未試過休息喎。我呢個人窮怕咗，我唔怕你哋笑。由細到大窮怕咗，真係噶。所以我大個咗出嚟做嘢，我好勤力個，我冇講假噶。人哋隔籬左右都叫我山妹個，你哋唔信嘅，你過來我哋村呢度，求其問一問，你話山妹勤唔勤力個？你哋如果搵到我哋羅定人做老婆，你冇使愁噶啦，真係噶，你冇使愁嘅。平常心，仔女成家立業，到時候你又會諗，哎呀，又要同佢操心嘅，始終都養兒一百，長憂99，老人家講嘅話永遠都唔會錯，增城啊！老公想換，
老公想換都要有能力個，你冇能力，邊個教你？邊個你冇能力嘅？